大家好，我係今日翻嚟歡迎第嘅藝術家分享一次背人，咁第3條片我照開始啦。咁而家924杯，咁我希望呢條片係直接升上1000杯，係對面一個補血，一個傷害，個中場嘅查斯特拉，然後一個普利木。不過我哋都有一個硬血法蘭克咯，就係法蘭克。我為咗正力，為咗我同法蘭克打普利莫，因為佢近戰都開始好打。唉，呢下跳錯咗，跳咗查斯特，諗住跳去波河度自動，結果跳錯咗，唔知呢個時候對我喺度做乜呢？請問，喂，嚇死我差啲！面起面度佢都唔打，咁樣打遠程波河，真係有啲佩服。唔好呢個什麼都，哎呀，俾普利莫入咗大旗 combo， 我都想 combo 就佢啲3個壓住一波。我喐唔到 combo， 我嘅呢個 combo 價值係呢個，呢個時候查斯特暈咗我，做大補下。呢個時候咩料？隊友喺後面，你2打1都打唔過，你打緊咩咧？唔知隊友打緊啲咩？我哋知道2打1都打唔贏嘅隊友真係一個人才。好，呢波我下一波要轉個地圖啊，好似唔係咁容易打，呢個地圖有啲難打。下一波轉個地圖先。唉，打唔到，攞個大15。呢個就俾佢捉得太猛啦！俾佢哇，仲好歪㗎！都呢頭大件都有啦，都靚到，反手將對我打下。好，我哋繼續，有大技就好打啲嘅。冇嘅，呢個我哋今日硬氣，不過流血心落，呢個10分一，哇，真係5分就識咗，簡稱9個色，呢10分又攞個2票，簡稱真係9，掛真係9。咁樣，唉，隊友。繼續，唔到。哇！呢下捉咗波太猛啦，玩我咩 ？OK， 好彩隊友嘅位加大，雖然我而家打你哋點樣封都得嘅。隊友入翻靚波。呢鋪對你難，好，我睇咩地圖？睇下先，感覺打據點唔係咁好，冇乜地圖，哇 OK， 個地圖有啲難打，打住據點先啦。我打住據點先，打鋪塔點先，就成啲地圖有啲難揀咯。果然，但係對面嘅亞特加 OK， 對面亞特加 OK， 只需一個同我單下之類，一定3個從啲混入草叢。對面亞特加上揾嘅，但係對面亞特加嚟打，我俾人打多咗。
快！呢個時候先嚟去拉分，呢個時候出嚟亞特加，咁都唔使，居然雖然浪費亞特加嘅大叫 OK， 隊友都打成27 ，OK 嘅，貢獻咗隊友，亦都貢獻隊友。喂，真啊！哇！呢時候亞特加又嚟，唉，哇！呢個隊友哇靚波，咁都活到，只可以話靚波。對面有啲煩，有兩個幾黑叉住維他。OK， 我隊友打下突破口，唉，對面亞特加。呢射程放不了，係時候嘅極威加大要開睇下。呢時候，唉，嘅極威加大接化解咗，唔使我出手。跟住先定我單秒一，雖然呢幾個秒都唔幾，好配合，OK，就算明我俾6秒一出。哇！真難，唔好再打中我。哎呀，隊友，隊友。如果佢識玩就應該喺我企喺前面幫我擋到，不過呢啲新技可能冇人識。呢個時候只得硬打，因為仲要具點決心就到啦。我吸引咗隊友。呢時候佢自己打到俾我哋過咗，暴力5號。哎呀！俾暴力嘅極威加大打死咗啊！慘啊！好可惜，而家嘅技巧都唔係好適合，所以係話啲難打冰球睇下點先，冰球都可以入畀我啦。冰球係睇射波技巧㗎咋，根本就係用冰球喺冰上，即係射遠啲，唔係俾足分。咁我射咁遠入咗，唉，可惜我冇得打啦。今日嘅地圖真係唔好啱，冰球呢個地圖唔啱，太空曠我都唔夠打，只要有大地嘅情況之下。強硬大走，哇！呢時候我打飛對波啦，呢時候似啊，打咗佢。呢個時候，no， 差啲可以自襟到入咗。哇！幾點入㗎 ？ONG 呢球 ，ONG 襟到成功。喂，1200，有大技容易打好多。呢個時候再殺一個，唉，隊友幾難打，隊友俾對面壓幾頭。呢個時候點解直接衝上打？啊！咁都俾對面入咗 ，OMG 球大，我都係一入半無語，唉，隊友啊，個極威加大用晒，點入到啊呢球？我覺得入唔到真係好咩？應該呢球入唔到。哇！隊友發生咩事？你兩個極威加大開咗都，真係有啲離譜。呢鋪真係唔知點樣做，極威加大條隊友開埋保時。今日睇嚟應該都片段有限，咗10幾分鐘咁，就唔可以太長啦。條片咁，今日都升唔到1000杯嘅，唔緊要啦。我哋升到950先，再拍多條，每條片升50杯都以後都，就咁啦。睇下情況啦，而家太耐都連輸，今日情況咪咁好，就暫唔好排除。
OK， 一次完。OK， 之後佢同打走，呢個對面俾我壓住打，基本上好難秒喎。只不過貼得緊身就打好多。加上呢個貼面波，你可以講到我傷害。對面仲未直佔1%，有啲失望。對面仲未佔1%，有啲失望咧。呢個迪甲都係俾我打持幣。呢個45，唔緊要，我係領先太多啦。對面係已經追唔到㗎啦，其實都好難追。OK， 呢個極威睇啱。OK， 強硬帶咗2個。即係攞顆極威已經加出貼面，我每一個人都有大技，咁其實我真係超。咁只不過啱啱迪達啱啱好顆大技俾咗佢哋。對面都已經放棄啦。對面嘅2個都已經有一個開始掛 K， 打到對面自閉啊！有個阿迪加打閒佢哋，克制佢哋，克佢入邊單。好，對面都有阿迪加啱啊！等我打閒佢。對面嘅阿迪加睇住你。哇！呢個打太急，佢已經提早開打太急嘅，就殺唔到啊！好，先秒咗佢嚟先。好急咁 ，OK， 呢場咁樣都秒唔到，大家俾大家回到血，我只會之前已經回一啖血俾佢，啱啱好接咗我一下普攻，要行俾佢接咗 ，OK， 完啦 KO。呢場大家喺極威加大俾我哋化解咗2滴，我代你秒佢啦，毒我代你秒佢。有迪達同你好有緣啊！居然你呢個普技真係打到嘅，化解咗咁多。呢下係因為我驚佢哋過嚟打普攻嘅，打個卡永咁我諗住棘你嗰個位大嘅，結果佢炮彈接打到。哇！呢時候係大家同我眼光反血。呢個係大家以為我會打佢結果俾我哋打收回去，我真係好跳嘅。OK， 呢時候極威加大家收回去靚咯，毒鴉加極威加大係一個冇得嘅全勝。呢時候只開極威水都贏，又都 OK， 打得好。好，我哋打咗幾鋪先啦，因為影片長度有限，都唔好拍太長。好，呢鋪對面就一個近字，一個刺客，一個中距離，又跟住再嚟一個。啊哈 ，OK 啊，覺得呢鋪對我嚟講，我都可以打幾多。呢鋪我就對面嘅木頭打。我又唔驚佢，麥克你咪玩啲咩食咗啲咩嘢耍我，你就玩小黑仔，啱啱諗住話揾兩黑仔，直接就俾對面沙迪打死咗，3下好攻，佢嘅火攻都係可以將我秒。仲有好多攻手啫 ，OK， 我哋先得 K 喎，雖然我開大技，但係我火攻可以血，我唔驚佢。得 ，OK 對面又同佢干擾我。我提走唔到，
仲係差啲俾開嗰個大叫就，跟住又唔使少少。哇！呢下哇沙特又行嚟啊！國實啊隊友，我就攞你隊友莫提嚟搏血，居然俾莫提走咗佢。如果打中佢又可以回翻血，咁就唔輸就係 OK。呢個時候仲有極威加大，哇！冇黑極威加大，跟住陣時啦，贏啊 ！OK， 贏啦！呢兩鋪打幾人？對面嘅角色都可以俾我黑住打到過，即係我可以有機會贏到，即係唔係對面嘅好似遠距離嗰啲，即係屎巴屎辣椒嗰啲。培爾嗰啲我就有啲難打，睇佢準唔準嗰啲叫做。其實打屎巴都好難對，嗱你嗰啲納尼，佢有3支嘢下攻嘅，咁個範圍都唔算係一下單發啦，好難對。好似莫提咪話你冇實力就唔好過嚟打我嘛。莫提打阿迪加，通常阿迪加位嘅性率高啲，我打我隊友呢個角色就會唔會有啲難打？但係我唔可以貼鏈啊！我打唔到，哇！因為貼鏈2900嘅貼鏈嘅一下4000，兩下就將我秒咗，已經打唔切。OK， 隊友秒啦！我頭先係乜？哇！呢個啲難打，呢個隊友比特8號，佢呢個速度好難拉上去，都唔到打好都可以拉走得。頭先我隊友係 sorry， 呢下諗住開大技能，我覺得佢然後成我哋，但係居然呢就比特8號1200啊！對面唔錯，得翻迪特好打好多啊！呢下係唉唔得啊！呢個要跳，都唔開極威，因為我知呢個跳容易死，直啦唔開極威。而家得翻我一個，一下4000，好難打，我都唔得，有納米真係好難打。OK， 我覺得 OK， 我接2號打 OK， 仲有2波，有幾多個人血？我唔知呢個乜嘢啊！你納米真係好厚血，我想講真係好難。我秒唔到納米，唔得打。呢鋪要贏佢下隊友，可唔可以幫納米秒咗，然之後就秒佢。但呢一場我係需要極力加大，咁就真係打唔到啦。最後波啦，呢波要懟佢哋，懟唔到就極力加大。點將佢咁都唔將納米秒咗，咁都秒唔到嚇？咩玩法？咁都秒唔到啊！即係呢鋪我唔想對面納米太勁，打唔到，完全打唔到。納米真係好難打。因為納米咧，你貼面其實好容易打中，喺4000滴血。即使我開咗配件都頂我真係，我打佢3下又未必會死，同埋佢嘅吐出又唔算太慢，好難忘記。對面飯我係咪可以秒？呢手機對面沙特人一下。唉。點解對我咁快俾對面殺咗嘅？對我睇你，哇，你都唔係咁差啫。對我都唔算咁差，可以俾對面嘅。你點打嘅？對我用乜嘢打出嚟嘅操作？有乜反擊？哎呀，對面司徒咁樣咩？我隊友又係司徒，結果開個大結果又唔中。開得係啱嘅，係先係要開。唉，呢波對面打殘啦！隊友你咩？隊友你有邊有人啊？唔得，隊友好擔憂隊友，好擔憂隊友唔得，隊友唔夠打。佢太快倒下成，幫佢打優勢嘅太快倒下，同埋我又打唔到咁多。你媽點打？你呢個時候我一進攻，隊友又仲喺後面窩住，打咗2鋪啦。
跟住話地圖唔得，好難升杯。哇！呢鋪都係有啲難打喎，對我嚟講都好難打，都係難打。跟住又係投資局，要俾我買到新我先可以打到。哇！呢波又俾佢差啲生完，哇！唔得唔得，買唔到新，好難打。OK，終於冇咗。呢個就輕輕鬆鬆，我唔使啊，仲有件輕輕鬆鬆。硬打，哇咁多英語人都瞄唔到，冇嘢好講。就可以大跳走嘅，不過嗰個浪費都殘血偷咪走位走，咁冇乜必要。我哋呢鋪應該揾嘢。咁痛嘅，太多格啦，因為佢極嘅打格多咗4格，哇！一成2都開咗啦。OK， 硬坐，要將據點打滿。對面呢樣嘢我要打佢啦，其實我冇打佢，我將據點踩滿咪得咯，使乜打佢？佢以為我要去打佢。OK， 廿號，哇！咁呢套 OK 嘅喎，黑絲比較難搞咯。你雖然中佢，但係速度太快啦，我好難買到新嘅。呢個我都更加之難買到。點啊？有咩事響嘅？唔得，速度太快。根本如果佢速度慢啲，我就可以接到上。佢本身嘅速度太快。點啊？哇！速度咁快啊！咁快咩事？OK， 又打幾打？佢居然都加個背擊，哇！咁點打啊？馬克思我打唔到。唔可以打馬克思。哇！咁呢個2倍啦。打死佢！我3個血，未知 OK， 我哋有分享時間打對點。馬克思有啲難打，呢下俾我打，啱對有冇收啊？有啲懵啲，我覺得只可以靠我嘅血，我攞個對手去打呢個對點。OK， 再引對面拉近身打我，拉近身，OK， 贏波，贏咗馬克思。先打，因為慘，就輸走嗰啲可以放。OK， 呢個時候有用，救人手。OK， 最後只波交兩波，佢已經係炸滿啦。贏到，對面啱啱掛住打，冇睇到佢。OK， 我哋再玩一鋪，就啱啱好950，我哋下一次前將50杯升上去，就係咁。
好，最後一鋪啦，今日好。嗱，對面呢個馬上，但好似唔係好準，好似話唔定我打98號就容易打中我。98號太準啦。但 OK 隊友靚波，隊友 OK。OK 飯我嚟，有大隻，得隻細佬，呢個好叻，很叻。呢個好咁樣都唔成，因為我應該開隻威達嘅，防禦速度應該係最快，容易收到佢。哇！呢個好，我又玩2盤，有啲厲害。我食威達就係，只可以後打，入去嚟啊！咁都頂唔到一陣，隊友啊 ，OK 贏到，頂唔住，威達頂唔住。冇啊！呢個時候點要開定80%？如果再唔開，收住唔到局勢就斬命輸。哇！呢個我開唔到配件，頂唔住。隊友翻嚟打佢！你只行入去啦，隊友唔好頂唔住啦，我唔使兩波，我行入去，我吸引幫隊友追擊，先可以救翻。即係隊友係追都係行緊啲。OK， 佢快起得打空咗，隊友差啲有事，我就為隊友又做件好事。隊友收佢2波，唔好俾佢100啊！隊友啊，隊友啊，好啦，今日玩住咁多先啦，好難升今日，唔好怪我，真係好難升。好啦，睇完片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好啦。原片之前整完特交嘅見證先，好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